大家好啊！我剛剛喺街市翻嚟啊，咁啊買菜嗰陣時咧，個菜檔阿姐咧就見我聲沙沙咁樣，咁就叫我買包啲咳茶翻嚟煲，咁啊分享下啦。我其實都唔知好唔好㗎，因為都未飲啊嘛，咁樣咁咧，講下有啲咩先。呢個菜檔啲咳茶咧，我往年都有飲嘅。咁就都幾啱我飲，咁我拆開去話俾你哋聽有啲咩。今日咧佢就叫我加紮魚腥草啊，咁就啲魚腥草咧就消炎解毒啲喎。佢係咁講啦嚇，我唔識嘅山草藥呢啲嘢噏得係噏啦嚇。咁咧打開嚟睇下先，呢啲叫石黃皮，呢啲叫青欖。等間青欖就拍碎去嘅。石黃皮就中爛佢，桔餅咁啊睇下啦，呢一紮，咦？以前就冇呢啲嘅，呢啲就叫薄荷葉。咁我問佢點解有薄荷葉嘅，佢話靚咪執啲俾你咯咁樣。我原來靚嘅可以執落去噶啦，咁樣。咁就我諗，不過薄荷都係涼喉嘅，咁啊應該對喉嚨都好。咁就呢隻咧就叫做神仙草啊，好似蘭花咁嘅。咁咧都係啲解毒解熱即係清痰嗰啲嘢嚟嘅。咁啊我頭先上網 search 過嘅，特登 search 嘅嚇。咁啊我其實開頭我以為係啲蘭花嚟嘅，咁樣。咁就龍脷葉。龍脷葉就好多，我媽都有煲噶啦。咁我細個都有飲，不過佢俾咁少龍脷葉我嘅，就係咁。呢啲咧就係枇杷葉，咁就都係啲止咳嘢嚟嘅。咁就好多人都煲過噶啦。枇杷葉同我媽就係以前咧就淨係煲龍脷葉同枇杷葉嘅啫。咁我而家呢檔菜檔咧，佢就執好一袋袋，咁我成袋買。咁我以前食過都 OK 嘅，不過咧佢係提一提我。呢啲嘢咧都比較涼削嘅，咁啊老人家就唔啱嘅，咁所以咧呢啲啊唔會喺我屋企阿哥屋企出現嘅啦，因為阿爸阿媽真係唔飲得呢啲嘢噶。講一講呢紮魚腥草先，我話哇原來佢真係名不虛傳啊，叫魚腥草，真係好腥啊，一陣魚腥味，好似直情去咗魚檔買咗我啲鯇魚腩切開去血淋淋嗰種腥味啊！我唔知點解植物會有陣咁嘅味嘅。咁啊話解咩止喉嚨痛最好喎，佢話嗱呢啲一粒粒嘅咧就係石黃皮。咁咧我以前就拍嘅，跟住咧賣菜嗰個姐姐話俾我聽咧，哇你一拍咁啲汁咪飆晒出嚟咯。咁我話係啊咁樣。佢話邊有人拍㗎？因為揾個鐘爛去，咁我冇鐘啊嘛，咁樣，咁就佢話彈晒啲汁出嚟，咁仲你食咩啊？咁樣又好似係喎，咁佢話你攞把鉸剪剪啦，咁樣，咁啊剪開佢得㗎啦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咧就係會咁樣攞把鉸剪剪開佢嘅。咁呢啲青欖就係拍嘅，嗱啲青欖咧就拍扁佢咯，我會擠個砧板落地下拍啦，因為好實㗎嚇。如果我個灶唔係水泥灶啦，頂唔順嘅。咁啊啲桔餅我洗乾淨佢，跟住抌埋落去。青欖同石黃皮咧，我覺得咧就對我嚟講最有效啊。咁咧呢啲神仙草啊、龍脷葉啊、枇杷葉啊，咁啊洗乾淨佢啦，都好污糟下，好多泥㗎，你慢慢洗啦嚇。加咗水。煲佢個零鐘都得㗎啦。山草藥呢啲嘢咧，咁啊雖然就話亂咁噏，咁但係咧就買咧一定要買喺你相熟嘅菜檔或者山草藥店度買，因為咧呢啲嘢咧有陣時如果佢亂咁摘俾你咧，即係食死你都唔知咩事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好似我咁，我喺我啲檔口度買咗10幾年嘅。咁啊，應該冇事嘅。咁食咗10幾年都冇事咯，咁咪得咯。煲咗個半鐘啦，睇下點先。咦，其實都冇乜點啊，咪山草藥一煲咯。嗱，你哋睇下啲色啦。咁就唔係好深色嘅，
咁就淺淺地色，咁樣色啦。唔知苦唔苦嘅咧？因為我未飲過魚腥草，試下先啊！不少少，唔苦嘅，一啲都唔苦。其實我啲魚腥草冇乜味啊，因為其實同我平時煲嗰啲龍脷葉咧，就算唔落魚腥草咧，都係差唔多味。都幾好飲㗎。咁我飲嘢先啦，拜拜。